而家咧就整個滷水墨魚柳，一煲清水、薑葱，加少少料酒落去，跟住咧我哋之餘咧要整另烹白滷水，凍嘅白滷水，又係加啲花雕酒落去。點解要加花雕酒落去？因為始終呢個墨魚咧會有啲腥味，因為佢係海鮮嚟噶嘛，加啲酒落去嚟劈聲嘅。咁另外咧，我哋白滷水咧本身就有少少米酒㗎。好啦，咁呢度水品啦，就放條墨魚柳落去，用薑葱酒水灼咗佢咧，灼熟之後，咁咧嗱上嚟咧，攞針篤篤佢，好容易入去嘅。咁證明呢個墨魚咧就唔會好韌啦。咁我哋即刻撈起佢之後咧，放到好凍嘅滷水度，浸到佢入味。咁當然啦，你隔夜就更好。但係如果急住食咧，一陣間咧我哋等佢定型之後，凍咗定型之後咧，界開佢幾嚿，等佢分開咁樣咧，就快啲入味。我哋改細啲。嗰個滷水墨魚咧浸咗一晚啦，咁有少少上咗少少色㗎啦已經。好嗱，咁咧而家就切片裝盤，落翻少少原汁落去。一個滷水墨魚咧切薄片，跟翻個原汁就可以㗎啦。